有冇大家喺呢一個嘅避靜園咧發現有曱甴啊？冇啊！真係冇？哇！尋晚我見到隻曱甴好大啊，咁大，係啲小朋友同我玩嘅，就即係唔係話呢度有曱甴嚇？林太喺度打掃得好乾淨嚇，係冇曱甴嘅嚇。咁問題係啲小朋友咧中意玩啲咁嘅遊戲啊，佢話：神父你有冇見過曱甴啊？咁大㗎咁啊！係你注意學啲小朋友啦嚇。咁其實即係你俾佢呃咗喎，原來我咁大啫。所以咧即係點樣睇嘢咧好緊要啊！有時我哋睇啲嘢咧，即係俾佢即係一下咧就即係睇哇咁大隻咩？唔係，我原來咁低隻啫，咁細隻啊！今日嘅福音咧同我哋講看見啊，睇啊，好特別嘅嘢啊！即係我想同大家咧分享下呢個看見啊。首先咧，嗰啲群眾啊追住耶穌啊，佢哋睇到乜嘢啊？佢睇到耶穌係一個先知啊！耶穌咧可以醫病喎嚇，佢大批群眾啊嘛佢話咧，因為乜嘢啊？嗱第7頁呢個第6章《若望福音》第6章開頭嘅嗰一節，佢話因為看見他在患病者身上所行的神蹟，都跟隨着他。哇！見到咧，即係佢啲人病咗又醫得好喎而且又唔使收錢喎。即刻醫好喎，唔使成日翻去覆診喎，哇幾好啊！咁啊，梗係追住佢啦，係咪先所以佢哋眼中嘅耶穌咧，係一個可以帶嚟佢哋即時嘅好處，係嘛有嘢得着於是咧跟住佢。當後來咧5餅2魚食飽啦之後點啊？唔單止咁喎，唔單止醫病喎，原來呢個人咧又識講道理又講得好啦，係咪又可以醫病有奇能啦？仲可以少少嘅麵餅咩咧，可以哇煎到好大喎，幾千人食飽喎。於是點啊？如果我哋揾佢起革命係嘛，做我哋嘅領袖都唔使怕啲羅馬人啦，係嘛？佢如果圍住我哋幾年都唔使怕啦，我哋係咪哇！即刻擁戴佢為王所以佢哋眼中嘅耶穌咧，可以成為一個革命嘅一個領袖呢個係佢哋眼中咁樣睇耶穌，好人性嘅為自己心裏邊我哋有啲渴望或者我哋都咁諗天主點樣滿足我嘅渴望天主要對我好啊嘛，天主係我爸爸啊嘛，天父啊嘛，係嘛？咁係咪應該俾啲嘢我等我而家好啲開心啲順利啲係嘛？少啲困難有求必應我哋諗嘅喎，係我哋眼中睇嘅天主，天主係咪咁嘅咧？我諗好多次我哋唔開心我哋嘅信仰受到挑戰，甚至我哋會懷疑我有冇信錯其實好多時係我哋對天主嘅睇法天主唔滿全我哋嘅睇法我哋認為天主要咁樣，但佢唔係咁喎於是我哋咧懷疑點解唔係咁嘅所以喺呢個嘅經驗底下，原來我哋要改我哋嘅睇法。咁我哋又睇下呢個群眾咧咁樣睇係嘛？咁啲門徒應該好啲啦係嘛？成日咧即係跟住耶穌咁，應該有啲唔同啦。不過原來發覺咧都可以好人性咁睇下問咗2個門徒啦，耶穌問下斐理伯啦係嘛？斐理伯咧計數好精喎，佢話：喂200德納德納唔知幾多錢，總之係啲錢幣啦係嘛？都唔夠每人分得一小塊好明睛眼企，一下即刻已經計數啦，心算好好係嘛？就好似咧舊約裏邊嗰個工人係嘛，係厄里叟嘅隨員你叫我等俾你咁多人食100個人每人都分唔到我都唔好意思拎出嚟咁安德肋咧一樣嘅喎，你話咁安德肋好啦係咪？佢揾到個細路仔喎，但係其實你留意下佢最尾嗰句講乜嘢佢話但是為這麼多的人，這算得什麼？佢都覺得冇乜用不過咧，即係安德肋幾好㗎，佢成日咧即係好多朋友㗎佢
啊，即係成日介紹噶嘛，係咪？啊，佢嗰陣時係同耶穌即係相遇之後，又走去揾亞伯多祿嚟啦。啊，啲希臘人揾耶穌又係經過佢啦。呢個小朋友又係佢啲即係人際關係幾好嘅。但係佢又係淨係睇人嘅啫。即係哇，咁啲餅唔夠喎，真係唔夠。但係耶穌咧，耶穌點樣睇咧？即係人咧心目中就係咁啦。我哋睇到啲問題，睇到啲困難，點解決啊？我哋得咁少嘅能力，得咁少嘅資源係嘛？我哋唔掂啊！最好天主你幫下手啊！咁啊有奇蹟啦，咁當然哇呢個好啊！天主顯奇蹟啦。不過我哋要留意喎，顯奇蹟之前咧係好重要啊！耶穌點樣啊？攞咗呢5個餅2條魚，好少嘅嘢係嘛？門徒都話冇乜用㗎。我哋睇下聖經，耶穌拿起餅，祝謝了，分給坐下的人，拎起。點解拎起啊？拎起俾人睇，俾人睇下，俾人睇下乜嘢啊？喂，得咁少有乜好睇啊？唔係啊！耶穌拎起之後咧，祝謝啊，感恩啊。係啊，5餅2魚好少啊，為5000人真係好少啊。不過耶穌仍然有感恩嘅心喎，因為呢個小朋友佢唔一定要拎出嚟噶嘛，係咪啊？佢可以自己食啊，唔知食得幾飽啊，但係佢而家攞出嚟喎。我哋有嘅係好少啊，不過呢啲咁少嘅嘢係咪我哋應該有㗎？哇！我學識唔夠喎，我個金錢好少啊，我入息好低啊，我嘅人生係好多好多唔開心嘅嘢。我相信我哋都即係人生不如意事咧10常8九，我哋遇到好多唔開心嘅嘢，但係我哋一定有啲嘢開心嘅，一定喺我哋嘅周遭咧嚇，我哋嘅或者係親戚朋友啦，或者係同事咧，總有啲好人嘅喎。天主唔會咧即係我哋咁講啫，話唔係啊，我頭碰着黑啊，真係由你出世到而家，你冇發生一件好事喺你身上，冇見到一個好人，唔會㗎。你話有，不過好少啊！我見到啲全部都係衰人嚟㗎，好多好多衰人啊！但係我哋有冇為嗰少少嘅好嘅事，我哋遇到嘅好嘅人感恩啊？多謝啊！就好似耶穌咁樣，雖然有5餅2魚啫，好似好少喎，但係佢一樣感恩啊！哇！呢個先重要啊！感謝天主，因為每一樣嘢都係恩寵嚟嘅，唔係我哋應份有嘅。各位姊妹，我諗真係挑戰我哋，唔好以為啲嘢係應份。有時啲出現咗問題咧，我哋就會問啦，係嘛？哎呀，點解會咁啊？但係平時咧，大家相處得好好啊，一家人咧，即係好似好平平凡凡咁樣，係嘛？或者一個團體咧，好似冇乜嘢發生。喂，嗰度感恩啊，讚美啊，係咪？唔係話等到有問題嘅時候先，天主點解你搞成咁啊？點解你要遇到呢啲咁問題俾我？耶穌感謝天父，每一樣嘢都係值得謝恩。然後咧，呢個感謝咧就可以同人分享喎，分享，因為每一個人都係蒙恩嘅人，每一個人咧都係天主所愛。呢個就係耶穌眼中嘅我哋。有時我哋係咪咁樣睇自己咧？好奇怪喎！有時我哋唔係咁樣睇自己喎，我哋覺得自己咧好差嘅喎。唔單止我哋覺得啲人差喎，有時我哋覺得自己好差喎，即係唔係講出嚟啊？即係通常我哋唔會講俾人聽自己好差嘅，我哋收埋嘅，但係我哋自己覺得自己差咧，係我哋匿埋嘅時候。我一個人嘅時候，喂，好多嘢咧，我即係自己好衰喎，自己打沉自己嘅，自己覺得自己呢樣嘢唔好啊，嗰樣嘢唔得啊，又比唔起人哋啊，哇！人哋嘅家庭又好啦，人哋仔女又乖啦，人哋個老公又咩啦，總之人哋樣嘢好嘅，自己冇樣嘢好。各位姊妹，唔係咁樣啊，唔係咁樣。耶穌睇我哋唔係咁樣喎，耶穌睇我哋
睇到最深嘅我哋喎。最深嘅我哋係咩？我哋係天主嘅肖像啊！我哋幾咁唔好都好啦，最後咧，我哋有一個良善喺度，因為呢個良善唔係我哋自己嘅，係佢㗎。我哋係佢嘅肖像，耶穌就睇到我哋呢一份，肯定我哋呢一份。於是，即使係幾咁微小咧，佢成為一個好大嘅力量，好似五餅二魚咁樣。各位弟兄姊妹，等我哋懷住呢個信心，將自己交俾佢。或者我哋好細小，我哋嘅善意係嘛，我哋嘅能力啊，好似五餅二魚咁樣。但係只要懷住感恩嘅心，讓耶穌拎起祝謝，然後我哋可以成為同其他人分享我哋嘅生命嘅嗰一份。我哋今日背一句聖經金句好唔好啊？睇下先，邊一句啊？就係頭先嗰句啦。耶穌就拿起餅，祝謝了，分給坐下的人。我哋一齊讀啊！第幾章第幾節啊？呢個係《若望福音》第6章。呢度有冇第幾節㗎？冇啊！我又冇唔記得查，因為好忙碌啊嘛，講避靜。我應該查定第幾節㗎？我哋可以背第6章13節613應該係咪？好，背住先啦。好啦，我哋讀一讀。耶穌就拿起餅，祝謝了，分給坐下的人。若望福音6章11節611 6章11節，多謝你多謝你嘉怡好，我哋再嚟讀一次耶穌就拿起餅，祝謝後，分給坐下的人。若望福音6章11節。等我哋都靜一陣間，將自己交俾耶穌，求佢通過佢嘅眼睛嚟睇我哋自己，好使我哋都識得感恩。即使為我哋生命裏邊好微小嘅所發生嘅事、好人好事，我哋懷住感恩嘅心，好使到我哋識得將我哋嘅生命同其他人分享。